又係我豆妹 S 啦，咁今次咧就係拍呢個華英嘅第2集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嚟到呢間看海景海鮮餐廳度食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嚟呢個沙灘咧，咁大家就喺網上就揾下依間看海景海鮮餐廳喺邊度啦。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嗌咗嘢食啦，我哋陣間會嚟㗎啦。咁咧出邊都有好多風景睇嘅，可以影相啦咁樣。咁我哋上咗菜之後，陣間見啦。依家上咗好多嗰啲餸啦。咁第一個上咗嘅咧就係個菠蘿蟹肉炒飯，呢個炒飯有檸檬汁可以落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呢碟海鮮嚟嘅，呢個就係魷魚嚟㗎啦。魷魚。咁咧，另外仲嗌咗一杯西瓜沙冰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又上咗第3道菜，就係呢個魷魚乾啦，攞俾大家睇下。就係呢個魷魚乾啦，仲嚟咗一兜菜，就呢兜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咗一個樂園。泰國出名嘅樂園啦，咁我哋買咗飛啦，咁我哋依家入去咯喎。咁我依家行喎。入到嚟咧就見到一個歐尼啦，見咗之後有摩天輪㗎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去摩天輪。我哋依家玩槍嚟㗎，因為佢頭先有2次，所以玩咗2次。依家準備拍支戰場，拍支戰場正式開始。中咗咁多個呢度穿咗，最尾都係射唔中嘅。啱啱咧，我咧就買咗呢支芒果雪條啦。咁佢係原嚿芒果擺落去雪咗，跟住變咗冰咁樣食嘅。我試下。酸酸味味咁樣。種咗嘅芒果咯，呢個係。咁我嚟到我哋依家完喎，行翻出去離開呢度啦。咁咧，依家我哋就嚟到呢個農莊啦。呢個農莊咧就要買飛入場嘅，咁我哋依家入去咯喎。
仲有一間嘢係又係食泰式嘢啦，有平啲嘅平過嗰間嘅，嗰間咧就貴少少嘅，依間咧又係一樣，又係有泰國人有遊客食嘅咁樣。咁大家都可以嚟下依間嘅，如果大家又想知依間點去咧，我都會喺下邊寫低俾大家知嘅留言區嗰度。咁咧啱啱咧又嚟咗一個汽水啦，咁因為我哋嗌埋支水，咁所以咧我倒咗落去加咗啲冰啊，佢俾咗一桶冰我哋嘅。嗱呢支水啦就係15克咋。嗱咁樣我哋嚟咗呢兜魷魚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兜魷魚就係海鮮嚟嘅，有隻蛋啦，跟住有碗菜。咁我哋一陣嚟咗個煲。即係整好晒，咁我再同大家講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個鍋啦，跟住之後有個冬陰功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有條魚啦，跟住有兜醬咁樣啦，跟住有海鮮啦，未落晒嘅，佢落咗落去5分鐘之後咧就可以燜，即係可以食得㗎啦。之後可能會攞走個殼嘅。咁我依家試下呢個魚先啦。呢個就係嗰個魚啦，佢炸咗嘅呢個魚冇汁嘅，試下先，甜甜地就，跟住仲有一兜蝦，咁咧同埋嗰個鍋咧係炭鍋嚟嘅，咁咧我哋依家咧就有呢啲魚啦，因為海鮮啦，所以我哋有魚，所以我哋試下條魚喎，好濃嘅魚味。冇嗰條咁濃，因為佢係湯浸。咁我試下啲蝦咯喎，有膏嘅啲蝦，有膏嘅。原來係依家8點幾就閂啦，依家。咁我哋今餐食咗920克嘅，咁樣8點幾已經閂晒閘，有大子啊，大子。嚟到華欣必食就係海鮮，所以我哋。多數都係食海鮮，最後你食到差唔多咧，佢會幫你拎走個煲擺喺上面嘅。我哋咧騎完馬啦，咁咧我哋就 book 咗架車啦，同埋 book 咗架車咧就係可以直接出去曼谷我哋間酒店啦。咁咧頭先我
粉紅色衫嘅依間海南雞飯度食個雞飯啦。咁咧依家嚟咗碗湯同埋嗌咗個呢個係泰式奶茶。咁有碗湯啦，咁我哋試下個湯。好濃雞味，應該用啲雞殼嚟煲嘅。咁我哋嚟咗個海南雞飯店，咁咧依家咧就嚟咗個海南雞飯啦。咁咧依家係粉紅色衫啦，咁我哋落呢個豉油入去，呢個豉油味甜豉油，好味。我試下個雞肉，倒落一邊度呀。泰國最多海味。雞好味，應該係用嗰啲湯浸熟佢嘅。大家可以嚟睇下粉紅色衫，前面仲有一間綠色衫嘅，都好味啊！呢個招牌雞飯咧40克啊，40克，即係呢個港幣10蚊就有一條喎。綠色衫嗰間咧又貴少少，50克一，不過11蚊㗎，不過貴少少咯。但係嗰度有串燒食咯。綠色衫嗰間，兩間都係差唔多嘅。泰國水門街呢間咧係多啲遊客食嘅，呢間粉紅色衫咧，綠色衫咧就少啲遊客食，多啲泰國人食。呢間咧旅遊書有介紹嘅，嗰間都有介紹，兩間都有。即係嗰間就做多啲泰國人咯，呢度做多啲遊客，即係都有泰國人食。